大家有冇見到啊？我係真係見到咗好多，即係佢並冇響同央視合作，然之後咧亦都冇同埋央視。亦都冇央視授權，然之後亦都冇，即係佢連可能上都冇上過去，然之後佢直接就截咗人哋張台，然之後佢就話呢個就係我哋屋企嘅人，唔係佢話呢個係我屋企啲人，我屋企啲人上過央視，即係話係啊，真係有㗎，有啊好多啊，所以呢件事我要大家認，即係呢個公告發出嚟，點解知嘅要分享俾大家知咧？係啊，今日一定啦，喐姐全球直播呢一定係因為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嘅係，即係注意一下呢啲咁嘅嘢。即係如果你話，哎呀，而家有見到嘅，或者即係響平台上面有見到啲類似啲咁嘅，大家即係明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哋懂嘅都懂啊。然之後多我就唔多講啦。然後而家咧，我開場嗰時我就講過，今日響直播間嘅每一位朋友，無論你買幾多錢，一個 account。送一條一個 account 係一個電話號碼計嘅，我哋你總之有開單，唔理你今日買98蚊嘢又好，買幾多錢嘅買98000又好，係啦，都會送俾你嘅。呢個我係3週年啦，亦都係阿子琪送俾我哋嘅禮物。然後多謝子琪先。嗱，唔好講多謝先，真係多謝子琪。因為我同你講今日嘅力度有幾大咧，你想象唔到嘅，因為我今日準備咗喂，今日係 crazy，你知唔知啊？好靚好靚嘅。你佢嬲我啊！佢話點解你3週年你去韓國，你唔過嚟揾我？佢帶咗2啱炮菜俾我捅我啊！係啊，我話我梗係啦，我去韓國攞炮菜俾你食啊，係咪啊，小幫手？佢話算你啦，快啲翻嚟揾我，我都要同你咧開個生日會。咁第3週年你唔揾我，即係冇當我係朋友啫。係啊，所以我哋翻嚟揾你咯。即係唔係話俾幾多翡翠嘅問題，係你唔當我係朋友，所以你當即係心入邊唔開心噶嘛。佢覺得好虛啊，好衰嘅，佢好識氹人嘅。佢520買咗扎花俾我，靚唔靚啊？即係人在韓國，然之後送咗扎花俾我。哇！佢嗰陣時就問我：你喺邊啊？我話我喺韓國啊。我話點解你可以喺韓國？點解你喺韓國仲可以訂扎花過嚟送俾我？好犀利啊！你感唔感動啊？好感動啊！好感動，真係我第一次。係咪好姊妹啊？嗰啲叫咩啊？呢啲唔係好姊妹，呢啲叫做家姐對妹妹最大嘅愛。你嗰日有冇好 surprise 啊？係超級 surprise，唔係好 surprise，係超級 surprise。嗱，唔講咁多啦。好啦，開始啦。而家咧，將今日嘅第一件翡翠攞俾大家先。呢個係一個羅兵起交嘅一個包掛，可以掛喺你哋嘅袋上面，亦都可以掛喺你嘅車掛上面，可以掛喺你哋嘅任何嘅地方。嗱，你哋可以感受一下佢嘅冰感、膠感，起晒熒光嘅。我就問聲你哋要唔要先？要唔要？喂，子琪呢個人咧，唔係重唔重情義嘅問題，我係想話俾所有嘅朋友仔知，我嘅朋友我自己嚟錫，我嘅姐姐我自己嚟寵。哇！今日你哋發達啦！嗱，唔講其他嘢啦，祝我哋優姐全球直播嘅所有嘅姐姐3週年生日快樂！平平安安，準備啦！第一款咧就我哋平平安安嘅車掛、包掛、手機掛，要啊！想掛邊度都得。呢個平安扣，如果你話哎呀我唔想做包掛，你自己翻屋企拆落嚟，你自己去做吊墜都得。揾條鏈穿住佢。揾條鏈穿住佢就 O K 噶啦。然後咧，如果你話哎呀我想做個包掛，做個車掛都 O K，完全冇問題。齋呢個平安扣，我唔計嗰啲繩啊、嗰啲工費啊、嗰啲咩工藝啦。齋呢個平安扣，你平時喺香港實體店買個吊墜要唔要3嚿水？哎呀，俾佢啦，二搞。我就講3嚿水好正常嘅價。然後你而家喺嗰啲咩人哋嗰啲咩平台買過呢啲咁嘅包掛、手機掛，要唔要去到80-90蚊？係咪？要。嗱，你加埋都呢個冇量啊！呢個冇量啊！呢個只有30個啊咋？嗱，有緣人自己買啦。有緣人自己去搶，自己去買啦。所有姐姐準備啦喎！呢個價錢，我同你講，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黐咗線啊！你知唔知今日子琪同我講啊？你唔使開曲，我開，因為佢話呢啲價錢你手都震埋。卡尺仲要卡添啊！卡尺咧嚟咯喎！卡尺嚟咯喎！阿子琪準備啦，幾大？嗱，卡埋個大細俾你哋啊！聽住啦，嗱，大細係卡到17度，厚度係哇咁厚㗎？你卡個細嘅，卡3啊，3嘅嗱，厚度係3，跟住個闊度係17，卡3嚟。
準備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，準備好你哋嘅眼，準備好你哋嘅手速，準備好你哋嘅連接，準備好，唔多講。死啦！呢個教唔可以說開。呢個唔係快，唔好。